屬龍嘅朋友嚟到馬年冇衝冇合，算係平穩嘅。今年我哋只有一個吉星，就係天解星。天解其實係一個半空半吉嘅星，呢個係一個解決困難嘅星。通常係有困難先去解決噶嘛，即係話今年呢先難後易喎，所以做起嘢上嚟呢，今年要有心理準備。開初嘅時間，尤其是上半年嘅時間呢，都會遇到一啲困難㗎。咁但係慢慢呢就會順遂翻少少啦。同埋天解呢個星，如果係有婚約嘅話呢，係代表住解除婚約啊。但係喺朋友關係之中，呢個星又唔差㗎喎，容易大家嘅誤會可以解開嘅。除咗吉星天解之外，我哋都要小心有組凶星係天狗、吊客、寡宿同埋月煞喎。天狗同埋吊客代表住出門之後咧有少嘅驚嚇同埋危險啊，所以出差嘅朋友又或者成日四圍走嘅，記得今年要購買旅遊保險喎。另外至於寡宿星係代表住一個人瞓啊，所以今年呢可能喺感情關係方面有少少衝擊嘅喎。而月煞呢個星係女性帶嚟嘅麻煩啊，如果你做嘅生意又或者你成日要見到一大堆女孩子嘅話呢，今年小心啲佢哋啦，佢哋會埋怨你啦，又或者溝通不足喎。咁同埋如果同女仔做生意嘅話呢，今年記得數目要分明啲啦。